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真男人嘅頻道啦。咁見到我身後邊呢部波子呢，相信大家睇我上一條關於呢架波子嘅片呢，就知道我喺條街嗰度呢，就已經裝好咗呢套 DWD 嘅避震。咁今日我哋翻到嚟身後呢個麻涌賽車場，就係測試下佢究竟換咗避震呢，喺個賽車場可以快到幾多啦。不過喺換完呢套避震之後，發覺個呔鈴配搭呢就好似唔係好匹配喎，因為大家見到呢，我哋依家架車嗰個車尾呢高咗好多啊，因為我哋用嗰條呔呢可能係會薄得滯。今日呢，我就會先用呢個 setting 嚟做一個圈速，之後我就換翻一對厚啲嘅呔，睇下喺圈速上面會唔會有影響啦。好啦，換完避震啊，第一次喺賽道試下揸部車，咁啊入翻去個手動模式，同埋熄晒啲防滑先。哇！即刻覺得硬朗咗好多啊！我而家個避震呢，就已經係差唔多最硬噶啦，教到睇下會唔會夠支撐啦喺條賽道度。冇乜側傾喎，而家個感覺唔錯，比起之前嘅側傾，我諗大幅減少咗一半啊，起碼。咁變咗依家就可能會係靠多啲條呔嘅 grip 啦，因為當你避震越硬嘅時候呢，佢對嗰條呔嗰個要求就會越高啊。所以如果大家用啲抓地力比較低嘅呔呢，唔需要話去換一啲好硬嘅避震。總之越硬嘅避震呢，你係要越靚嘅呔先發揮到佢嘅。稍微硬到覺得有少少跳啊！喺試完第一節車之後，圈速竟然比起我未換避震之前慢咗成秒有多。與此同時，我亦都發覺到有兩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就係條避震太硬，除咗彈跳嘅情況比較嚴重之外，仲會令到條呔喺轉彎嘅時候壓唔到落去個地面度，變相令到彎速同未換避震之前比較根本就冇快到。而第二個問題就係部車有啲鴛鴦彎，轉左彎嘅時候呢就冇乜問題，但係喺轉右彎嘅時候架車就特別容易甩尾，同埋好似想成架飛出去咁樣。於是我就再次叫技師去檢查下個四輪定位，睇下係咪有啲地方出現咗啲問題。好啦，咁啱啱由於出現咗啲狀況啦，因為第一次試避震嗰陣時咧，嗰啲調校可能有硬得滯啦，同埋再做翻個定位。咁依家咧就見到天都差唔多黑齊啦，咁我再試下出去，睇下可唔可以做翻一個好啲嘅時間，因為頭先基本上都係做唔到時間嘅。依家個避震就冇咁跳啦，舒服啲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條呔嘅咬地力都會用得到啦。哇，淋咗4格真係爭好遠喎，冇晒嗰啲輕微嘅彈跳啊！個尾可以再淋少少。哇，同今朝簡直係兩架車喎。正啊，循跡性好好多。點解架比優唔會覺得成架車飛出街先？哇，爭好遠啊！同頭先嗰個 setting 咧係錯咗啊！可能因為之前套避震未 settle 嗰陣時咧，嗰啲定位係啱嘅，但係當佢 settle 咗之後咧，嗰啲車身高度啊，各樣那樣就會影響少少嗰個四輪定位啊。咁我之前又攞過去飛波咧，咁但係依家搞翻掂晒，直情係兩個世界啊！可以答你，我覺得應該真係有機會比之前快到1秒。大家好啊，好耐都冇試過喺麻涌嗰度揸保時捷啦，今次就係啱啱換好避震同埋校好晒啲懸崖，見到我呢一隻麻涌嘅富貴灣呢，都好遲先收車。哦，非常靚啊呢度。而換完避震之後呢，其實都見到部車係硬咗好多嘅。睇片呢就覺得套避震好似有少少唔係好服咁樣。不過其實喺車入邊嘅感覺呢係絕對拉得住嘅。見到我過呢啲紅白駁嘅時候呢，部車都係一嘢吸翻住落個地下度，唔
唔會有太多彈跳咧影響我嘅出彎速度嘅。而喺換咗一個直徑比原裝細嘅車轆之後咧，出彎嘅爆發力感覺明顯係比之前強勁咗好多。不過喺轉彎嘅時候咧，穩定性就好似冇之前用大拎時候咁穩定。但係換完拎同埋避震之後咧，成架車喺彎路嘅極限都高咗好多。喺呢啲慢彎嗰度咧，都可以拉到成1.3個 G。我仲記得之前用原裝避震同埋 P0 嘅時候，最多都係得1.1個 G。最終圈速1分00.4。太多慢車啦，不過都比起之前快咗0.5秒。我諗其實可以做59嘅今日。我哋睇下有啲咩調整可以令到佢再快啲。試完第二節車之後，我發覺架車條尾都唔係太穩定，而我之前亦都留意到我頭尾胎嘅厚度望落去好似怪怪地咁，有少少頭厚尾薄嘅感覺，所以我今次就特別準備咗兩條2953 58尺寸嘅 A052嚟取代我之前嗰兩條29530。喺換咗兩條厚胎之後，我車尾嘅高度亦都要較翻低啲嚟配合翻前面嘅高度。希望呢兩條厚啲嘅胎可以令到我嘅車尾動態更加穩定啦。好啦，咁終於就換好咗胎同埋校翻啱嗰個避震嘅高度啦。我哋而家就即刻嚟試下，究竟換翻條厚身啲嘅胎同埋個避震撈翻低之後呢，架車會唔會仲好揸，平衡度仲高啲呢？即刻去試下。好啦，終於有得出啦。咁就例牌工作，熄翻晒嗰啲防滑先。我都係中意條胎厚啲嘅設定啊，會穩陣啲嘅部車嘅感覺上。感覺都幾好，冇之前咁神經質。哇，明顯 feel 到個車尾嘅抓地力係好啲喎。今次換完胎之後，入1號彎架車終於冇咁甩啦，反而出彎嗰陣時有啲窒下喎。今次我半夜起身屙夜尿嗰陣時咁嘅，尾速可以嚟到156公里，一夜重迫力，直徑更大嘅尾胎令到成個車尾入彎嘅時候都穩定咗，甚至乎連軚盤嘅收直都少咗成6-7成。睇嚟咁嘅設定可以更加容易做到快嘅圈速。不過嚟到依紮 S 彎，當車速慢咗嘅時候，明顯就會覺得起圍嗰下冇咁好力，所以我可以由此得到一個結論：用咗薄胎就好似後生仔咁朝頭早起身咁樣朝氣勃勃，但係用厚胎就即刻變翻個中年男人咁樣享受細水長流嘅感覺。嚟到麻涌呢3個低速彎啦，我其實仲喺度不停揾緊呢條胎嘅平衡點。見到我盡量喺處理呢幾隻彎嘅時候，都會用最少嘅軚盤角度去轉彎，主力都係用迫力同埋油門去控制住部車嘅 slip angle。好多人都覺得中置引擎其實係一部容易揸嘅車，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，要將呢一種車揸得好係絕對唔容易嘅。最終圈速59.8。哇！真係好揸，好揸好多喎！果然換咗厚胎呢，同埋校翻低個車尾呢，係真係會穩定好多。不過去到個頭呢，又覺得佢個抓地力唔係好夠。可以嘅話，都係裝翻負1級嘅胎。不過好尷尬，因為你一裝負1級嘅胎呢，嗰個車胎嗰個扁平率呢，又要重新去計算，重新去配搭過。不過今次嘅測試係非常滿意嘅。喺今日咁嘅溫度之下，34度都可以做到呢一個59.8嘅圈速，仲可以快。我諗仲有0.3、0.4，因為都揸得其實係比較保守。咁我覺得今次呢部車嘅底盤呢嘅改裝已經完成啦。哇，好正喎！個車尾穩定咗好多啊！我諗你喺出邊睇到應該見到我冇咁掙扎啊，甚至乎係仲要適應佢原來架車係可以咁快入彎。咁所以今次一個正向改裝，所以大家如果都係有揸開保時捷或者718呢，都可以參考下我呢個底盤嘅設定同埋嗰個 Tiling 嗰個方案。好啦，咁啱啱追用呢個新嘅輪圈配搭同埋校咗嘅避震高度咧，就試完呢部車，咁一出去咧已經做咗個59.8，起碼仲有0.34塊嘅。咁因為出邊都多車嘅關係咧，咁我就唔做住，留翻啲胎。因為今次咧我測試嘅胎咧，雖然尾胎係換咗新胎，但係頭胎都係之前用過嗰啲舊胎嚟嘅。但係出乎意料之外咧，架車都竟然唔會話好推頭喎，即係證明嗰度頭胎咧，就算用咗咁耐咧，都唔會話蝕得好犀利，甚至乎係好平衡。咁依家我換咗個厚嘅尾胎之後咧，大家可以睇下條尾胎個損蝕程度。咁見到啦，我哋今次咧個 cam bar 都着出咗一啲調校，咁就睇下呢個三角形。咁我見到佢條胎咧，呢個三角形都仲喺度嘅，證明個 cam bar 咧係非常之足夠。
咁因為如果你 cam 把咧太大咧或者太細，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個數據，咁就以後都係用呢個數據去跑啦。咁我哋下次嘅升級咧，就應該係會將架車作出一啲少少嘅動力升級，睇下究竟邊啲改裝係智商稅，邊啲改裝係有用啦。